shop 啦，咁因為我獎缺金啦，就想收翻啲 scratch 啦，咁希望你要幫我清啦，因為我之前都唔係好識拍片，咁拍得唔好，希望唔好介意，因為 NG 嗰條片，所以就見到好多 scratch 喺度啦。咁係咯 ，face 就元朗至屯門入數就限中銀啦。咁一開始首先就呢隻黑色嘅 milk bottle 啦，佢好 scratchy 同埋好 soft 啦，咁佢係全新 no press no defect 㗎，咁市價係85蚊啦。咁我而家就 set 翻佢65蚊啦。咁之後就會有呢隻紫色嘅，咁都係 no press no defect brand name package 全新。咁呢隻係 soft 掛芒嗰隻，咁都係 set 翻佢做65蚊啦，係啊。咁之後就呢一隻好似同啱嗰隻同一隻牌子，我唔睇清楚啦。咁好 squishy 呢隻係超 soft 啦。咁聽人嚟講好似話唔知85蚊係市價。咁我而家就 set 翻佢75蚊啦。咁因為想平，希望大家會幫我清啦。咁之後就有呢隻咖啡嘅 puff 啦，白色 cream。市價好似係65蚊啦，我 set 翻佢55蚊可以包郵啦。咁之後就會有呢隻 Hummy 嘅啡色眼啦嘅 Cute Creative 嘅 Monster Store 啦，佢係極級 soft 咯，好似唔識彈翻上嚟咁樣，佢唔易有 crack 咯。開過唔知1-2次，唔記得咗。咁佢係有黐入嘅，咁市價150 set 翻130蚊啦。咁之後有呢隻花卷啦，咁佢係極 squishy soft 咯。咁好似見人哋都係 sell 70幾80蚊一隻啦，咁我開過1-2次，咁就 set 翻去70蚊啦。咁聯絡方法會打翻喺 description box 啦，咁希望你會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